咩話？Facebook 2月嘅時候冇得 like 同 comment， 邊個講俾你聽啊？同佢絕交啦！嗱，唔好走上社交媒體之後咧，就變得完全唔用腦，亂咁相信人哋講嘅，盲目恐慌先得㗎。實情係咧 ，Facebook 嚟緊嘅時候咧，打算清走一啲好耐冇人用嘅功能。10幾年前咧，啱啱開始寫 blog 嘅時候咧，我會將個叫 like button 同埋一個 comment box 咧擺上我嘅 blog 上邊。咁咧，等人用 Facebook 嘅身份去 like 我篇文啦，又或者留言啦，你 like 完喺你個 Facebook feed 度咧，就會見到你 like 咗一篇 Jensen 嘅 blog。於是乎人哋咪見到我篇文咯。咩話？冇聽過？啱啦，因為 Facebook 就係見到都冇人用呢樣嘢咯，咪斬咗佢咯。要搞清楚 Facebook 唔要嘅咧，就並唔係自己網站本身嘅 like 同 comment， 而係擺喺其他網站上面啲外掛工具。但 Meta 都講到明啦，大家唔使擔心。當呢個外掛工具退役之後咧，並唔會整爛你個網站，佢只不過唔顯示啫。但係如果你用 WordPress 呢個咁嘅平台嘅話咧，掹走嘅 plugin 咧始終會好一啲嘅。如果你係做 marketing 或者係做傳媒，仲信緊一啲2月冇得 like 同 comment 呢啲咁嘅謠言的話咧，反省下啦，唔好再傳啲假新聞啦，不如傳我呢段嘅片俾你嘅朋友，叫大家咧唔好再盲目恐慌，醒少少啦。